美國研究咗好耐點樣去打呢場伊朗戰㗎嘛？伊朗戰打落去之後咧，佢預計幾耐打啊嘛？頭就話4個禮拜，轉個頭又話幾個月，跟住我話俾佢聽，其實我啊科斯啊，我話俾你聽用年計啦呢場仗。Hi， 歡迎大家又收睇過你呢個新嘅雙驕導航嘅2.0。咁咧，我係大貓啦。咁另外請咗個當然啦，我哋 Hello， 大家好啊！資深嘅 partner， 咁啊標友叫做 Dr. 張 ，OK。咁呢個 channel 咧，其實同大家分享一啲關於其實喺商業啦、經濟啦，其實係重點係我嗰 part 嚟嘅，因為我係中意玩傾下呢啲嘅 topic。標咧，其實咧，我當時咧就諗嘅時候咧，係因為興趣，咁啊，所以就加插咗呢個標嘅鐘錶嘅環節。咁啊，鐘錶環節咧過程裏邊咧，啲人咧就會去同佢傾偈嘅喎，就話：喂，其實點解唔講多啲錶啊，或者大頭相啊啲錶啊呢樣啊？咁啊，因為我做錶咧，我玩錶咧，其實唔係專業，因為我玩得係2-3撇貨仔嘅經歷啊嘛。咁但係當然啦，個經歷喺短時間我就玩唔同個 brand 嘅錶，係嘛 ？OK。咁啊，多得張又當然啦，俾我拉咗落嚟。我就純粹係投資嘅角度嚟嘅錶啦，咁所以你見我都係㗎啦，個 collection AP low 係啦，係啊，呢個暫時未夠班玩，因為唔係呢個問題，而係只不過咧就係件件一定要賺錢。係，因為喺錶喺阿多張嘅世界咧係講緊點樣可以投資回報嘅 ROI 冇錯。咁啊，喂，今日捉你出嚟啦。老實講，雙驕導航咧，其實我當時喺度諗緊，如果我真係講太多錶嘅嘢咧，講純幣錶嘅咧，咁我叫雙標導航㗎啦，明啦。咁我就唔係玩錶㗎嘛，咁我其實我係中意咧喺商業世界裏邊咧傾緊一啲唔同一啲嘅喺個生意咧各角度去睇嘅啫。所以我咪同你咁夾咯，因為咧我係中意投資啊嘛，咁我要去了解一個 business 嘅一個 owner， 即係一個你阿貓哥，你呢個作為一個企業家嘅諗法，跟住之後咧，我只可以把得清楚啲嘅。即係其實而家過去嗰2個禮拜，相信大家們都經歷港股、美股、韓國股市、日本股市都真係來回地獄又折返人間啊！個波幅好大好大。咁啊，呢個當然啦，補充其實我過去呢段時間咧，我喺出邊即係唔同嘅啲 event 啦，有一啲嘅啲 function 啊，大家會一聚啦咁個過程裏邊咧就好得意嘅，突然間我多咗啲朋友。咁啊，生意上傾到咧就好多朋友啦。咁朋友就當然咧過程裏邊都要睇下，喂，今日你又帶咩錶喎？咁我帶咩錶？今日應該帶翻隻藍色地通藍撈啊！而家係啊，藍撈真係唔係講笑。證明醫生咧就好少帶錶，因為太多呢個手術要做，唔能夠可以成日帶錶嘛。同埋成日花咗咧，影響個投資價值啊嘛，係咪先？咁咧又喐啲就肉赤。咁啊喂，咁咧其實講真句咁啊講嗰啲朋友仔咧叫 collector。好得意嘅喎，喺市場上邊，喂，唔好成日其實講撈啦。咁啊，但係講撈咧，又好似大眾化啲喎，個個咧好似咧就零舍多啲 like 啦，多啲朋友仔啦去睇嘅喎。嗰個你知㗎啦，嗰啲啱。咁好啦，跟住我過程裏邊又睇其他啲牌子，其實我又唔係中意真係單撈嘅，你知㗎啦嚇。撈啊真係攞啲投資價值嘅比較高，性價比高啫。咁但係如果你講緊即係欣賞嘅錶嗰個工藝啊，咁我就中意咧，其實就係唔同嘅牌子。好啦，咁啊，所以咧唔好介意咧，我啲朋友仔其實有啲分兩批嘅，有一批咧嗰啲朋友仔咧，或者有啲師兄咧，就中意玩一啲唔同嘅 indie brand 啊，或者有啲 micro brand 啊，咁有啲咩嘅新嘅一啲嘅衝擊，咁啊多元化啦，係咪？另外一邊啊，當然啦，Low 嗰邊咧就話，喂唔係喎，即係一講地通拿咧，咁啊成班 fans 啦。咁但係睇咧，老實講句，邊樣嘢咧各有各嘅特色嘅。好啦，by the way啦，咁投資錶。咁啊，投資錶梗係要揾錢㗎啦，係嘛？咁啊，當然喺呢個過去，即係香港，我都有時去傾生意咧，就傾偈嘅時候都會講呢個話題。咁而家10個9個啦，當然錶嘅商界咧，啲朋友仔梗會，即係當然唔係不約而同一間公司，咁啊就好多間公司都會問咧，就係哇，其實26年點做啊？咁啊，好難，就算 AD 真係，就算正規嘅 AD 都好難做嘅，即係講真而家。我就知道你咧，就收到成日啲 AP 嘅電話喎。係，好多時都 offer 啲唔同嘅嘢俾你係嘛？唔係而家都唔係嘅，大家都要知嘅，佢有個 bonus 嘅，係咯。咁就咩咯？咁但係就要跟住個遊戲玩咯。咁但係就而家佢嗰個offer 到嘅嘢係會多咗嘅，好多選擇啊。係啦 ，AD 就算你話 low 都係會 offer 多咗嘅，即係只要跟個遊戲規則係啦。AP 喺舊年咧25年咧入口啊，係升咗美國嗰度。係啊，摩根士丹利都話佢排咗 P D 咗啊嘛，係啊。
咁啊，其實你老實講啊，AP 咧，其實生產咧個量咧喺我眼中咧係多咗比前一年多咗。應該我咁講，嗱睇個 Morgan Stanley 個數字準唔準啦？因為咧反而 Swatch Group 都話佢咧都鬧佢嘅 Omega 邊有跌咁多啊，跟住 Longines 邊有跌咁多啊，跟住然之後咧咁所以咧究竟嗰、佢嗰個我哋 Morgan Stanley 個報告嗰個準確度有幾高？由大家我哋叫 educated guess 啦，即係一個估算啦，合理估算啦，即係好似股票咁樣估值啦，係啦。咁話就話咩咯？即係起碼叮當碼頭啦，同 PP 咁啊爬 AP 少少頭，AP 爬咗少少 PP 頭啦。咁就，但係比較特別喎，佢嗰個總產量咧，嗰個隻數標數咧係少過 PP 嘅喎。咁即係但係掉翻轉個 total 冧心係多啲，即係講緊每隻標嘅標價貴咗咯。即係例如嗰樣，我相信大家見㗎啦。以期有見得多地通拿啦，咩咧？威高、Rose Gold、黃金。其實呢個市場上邊咧喺美國，因為個關稅嘅問題，就大量入貨，所以連勞力士入去美國咧都多咗嘅。哦，即係少似香港嗰啲電動車咯。係啊，呢個都係同一個遊戲嚟。冇錯。咁啊，但係26年又唔係咯喎，關稅應該呢個遊戲咧就應該就破滅㗎啦。咁破滅之後咧就會出現咗咧就話大量囤積咗好多貨，而係甩唔到咧，咁啊變咗26年咧就變咗喺入口方面咧個數字應該會有困難。或者係咁講，佢出少咗去美國嗰時候咧，咁啊其他地方嘅國家啦，即係譬如香港啊，或者係歐洲本土啊咁樣，就會嗰個 proportion 要 available 嘅貨就多咗。咁啊，作為而家標友嘅話，就係好消息嚟嘅。所以 Abitron 咧就好聰明嘅老闆，佢打死都話我唔會增加產量。咁啊個住咁咪做，因為當經濟唔好嘅時候，我賣唔到，咪影響個標價咯。係，咁其實佢聰明嘅喎，因為佢係要晾住嗰個 secondary market，反而就至緊要啊嘛。即係二手樓貴過一手樓嗰時，啲人就會湧去買一手樓噶啦。係啊，咁我諗分析喎，我就話，我記得我前幾集我都係講嘅話，點解勞力士咧仍然都係賺大錢咧，都係事實嚟。佢哋佢個玩法咧就係話，哦你鋼標啊平價標咧就越出越少啦，咁啊推高佢嘅 revenue 就最簡單噶啦，就多啲金器，咁啊用啲白金啊。platinum 啊，或者係 titanium 唔係 platinum 啊，跟住再加少，佢真係啲 rose gold 啊、rose gold 啊、white gold、yellow gold 啊，係咁出啦，係咪？咁啊出到之後咧就哇，咁啊啲每個單價咧係咁推高。係啊，咁同埋啲金價升得緊要咧，咁啊大家對於金或者金嘅衍生工具啦，我就話金標都係金嘅衍生工具，咁咪會個需求大咗。仲有一點就係最重要嘅，都係講親勞力士真係好聰明嘅，佢嗰隻標咧出嚟個價咧。都唔會太過 premium 嘅價賣嘅 offer，即係佢覺得咧，尤其是貴金屬係嘅，好合理價。所以我有時咧有啲朋友仔咧，佢就話，佢都認同嘅就係金嘅撈咧係最抵買嘅咁多牌子，因為真係其他個 brand 咧係咁要加啲金落去咧，就係開到個天價出嚟。呢個真係其他 brand 好清楚㗎啦，咩 brand？咁啊最近咧好多大執位㗎嘛，你知㗎啦。你知唔知寶齊來開咗？皮攬要 plan 好咗個皮攬店，我就知之前話咩啊嘛，2年前嘅事啦，而家終於 OK 啦，起行啦，係咪啊？嗱，事實就 confirm 晒㗎啦，咁你知㗎啦。內幕消息透露俾你都有啊。收緊一啲咩啊？收緊啲你知啊，招兵買馬。OK。招兵買馬。係。咁呢件事咧，當然就遲啲你就會。即係你講香港定係歐洲啊？中環㗎啦。中環。喺中環就開咗間佢嘅自己嘅直屬店啦，用寶齊來。OK， 咁啊就開檔。會賣翻撈啊？定係唔關事咧？梗係撈啦。咁即係玩自己二手咯喎。二手錶咧，其實即係個皮翁啦，皮翁咧其實喺個市場上面有幾間嘅 AD 都會係咯，而家都有㗎嘛，而家香港都開始有啦，一正做㗎啦。咁就二手要轉翻呢個，其實簡單嚟講，收翻晒啲二手撈翻嚟嘅，咁啊加翻張 original 佢嘅 shirt，咁啊認同啊嘛，跟住之後咪個價錢咪可以落翻高咯，企翻高啲咯。咁你仲要係高過隻新錶嘅正手價㗎。有時唔係㗎，講真啦，個二手撈個價錢可能。同新錶講真，你買到個錶差唔多價錢㗎咋？唔係喎，地通拿不過你買到計咋？鋼地通拿貴啲折頭。咁另外一啲啊，當然啦，炒價啦。咁既然個市場可以接手搞價嘅，咁佢咪又落翻啲咯？因為佢自己玩翻㗎嘛呢個遊戲。係冇錯。咁你玩翻遊戲，咁佢要皮翁嘅，佢都要諗緊辦法自己幫自己做賺錢㗎嘛。我又玩呢個遊戲，我都要賺到錢㗎。咁佢做張 shirt 嘅話，仲有一樣嘢我自己 setting 㗎喎。佢 setting 咧就係而家嚟緊咧好多咧。啲大嘅 brand 啊，無論係 PP 啊或者係 Low 咧，都係佢想咧你哋自己去做一啲簡單嘅 checking 或者維修，佢都想做呢樣嘢分擔，因為老實講啦，太忙啦，呢個量係多啊，跟住之後咧做唔切。嗱，最邊個去揾邊個嚟做啊？即係揾翻佢個 A，即係揾翻唔同嘅 AD 同佢夾。嗱，某間公司啦，好似譬如喺中環啦咁啊 PP。
佢已經 set 咗一個價簿，咁啊同咗 APP 咧就買咗一套嘢，嗰套嘢都唔平啊，老實講。咁啊 check 下佢嗰件嘢究竟點樣可以個速度啦，係嗰啲 frequency 震唔震啊 frequency 啦，跟住有乜嘢係咪需要抹油啦？係咁如果講複雜嘅一定係喺即係點好啦，個維修個抹油一定係單位嗰個半度啦。跟住之後如果萬年曆啊、perpetual 嗰啲咪訂翻個上先。哦，我即係知啦，即係咧佢類似係當一個好似我哋而家所謂 low 嘅，即係嗰個行嗰度啊嘛，即係你成日都會㗎啦，就話 check 下隻錶真定假啊嘛，跟住佢咪就做呢啲嘢咯，係咪啊？最慘啊！而家呢個世界你咁掉俾佢㗎啦，佢一喐啲就話唔得喎，一定要抹油喎，咁咪收嗰啲錢啦，唔收錢唔同你睇。係。第二點咧就話唔得喎，咁啊係要同你要打磨喎，收翻啲少少錢咧，又嚟整磨。咁咪大佬唔收錢唔賺錢，我點樣同你做咁多 checking 嘢啊？唔係咁咪5年代咯，所以咪5年代錶一定值錢㗎。咁 anyway 咧，咁啊即係佢即係我諗緊下，如果係自己嗰個 boutique，咁一定係會買得即係控制個價錢啊，同埋啲翻貨啊嗰邊靚嘅錶喺晒可能嗰邊出嘅咯喎。哇！咁而家係到時又 AD 又再好難搞嘅喎。咁呢個 AD 啦，講翻 AD 啦，咁啊成個過程裏邊啦，咁啲人會問我，究竟而家個市場上邊咧嚟緊啊嘛？係。咁26年咧就話生意起鞋嘅都係零頭，成日都話諗緊啫。不過咁喎，中國市場咧仍然都係有一個都係買撈嘅熱潮嘅。咁啊中國買撈買得好好嘅。我估因為佢哋內地都係有一個優勢嘅，即係錶可以帶住出入境嘅。大家應該聽得明我講咩嘅，係啊。咁其實就唔好咁隱晦啦，衰鬼。有時咧，我哋傾偈咧就好尷尬。咁啊，如果講經濟咧，就要多少少牽涉到政治。政治咧又唔得亂講嘢喎，我哋要保留喎。所以咧，成日都好睇到咧有啲我哋嗰時即係傾偈講開究竟講咩啊咁。但係我成日就講下又到喉唔到肺。轉個頭咧講一大白危險喎，又跟住咧就所以有啲未行家啦，就兩樣嘢做嘅啫。嗱，做 YouTube 咧就講 channel。嗱，老實講，我哋兩個傾偈冇錢噶嘛，冇錯喎，仲要時間，仲要投資剪片，跟住仲要搞好多嘢，等低唔做嘢。而家嗰個 background 靚咗喎，跟住咧唯一揾錢嘅咧就係咩咧？收下廣告費。咁我又唔係收廣告費喎。嗱，老實講又唔會，我哋又唔會 Patreon 賣課程喎。唔係啊，又唔會賣課程喎。喂，個恆指升幾多啊？唔係喎，你想要收到啲特別料，邊隻股票 number 會升嘅嗰啲 number 講啊。跟住之後咧就 Patreon 見得咁樣。咁呢啲咧就幫人散貨啦。咁我哋又唔講得喎，我哋又可以做呢啲㗎嘛。咁我哋唔會話。我成日都話有本事嘅喺 Wall Street 賺錢，冇本事嘅就係咧揾香港人笨。咁啊有時咧我哋傾下偈好好笑嘅，咁就嗰班有啲同樣朋友仔，跟住就話咧，喂唔係喎，買多啲咩嗰啲 account 翻嚟啊，多啲咧，咁啊又無端端咧1000個咁樣嘅，1萬個 like 啊，突然間整個5萬個俾你睇，哇幾勁喎！1晚就可以5萬個喎，咁好啦，我而家開始去收廣告費咯喎，喂啱話啦，喂 Omega 唔該俾啲廣告費，卡利亞唔該俾嗰啲廣告費，跟住咧我哋做下呢啲嘢，我又唔會做呢啲嘢喎，跟住啲人咧就加入問我啦，啲朋友仔撞到我識㗎，喂，我問下點啊？你係咪炒錶啊？唔係啊 ，Andy 問 Andy 我啲錶你係咪真係買翻嚟去跟住攞嚟講㗎？佢話你哋咁黐線嘅，唔係你見我哋連手套都冇戴知啊？咁啊真係真係買嘅喎，咁邊個茂利會俾錶你啫？咁我哋兩個磨碌係咯，喂手套都唔戴，跟住仲要好仲要就係我哋唔係出名嘅人，梗係會啦。喂，呢個 Lloyd Fairview 係俾面俾我哋，照有一個兜㗎，唔係真係呢個因為係我有忠實 fans，係買得多，係咯。咁我哋其實呢個都係真嘅，咁我又唔係嗰啲喎，咁知道大家諒解下。首先咧有機會咧有隻錶我先會講，咁啊講完之後先講點解我會好中意同嗰啲老闆傾下偈，你點樣做佢嘅 brand 嘅 business 嘅？呢個係我想去了解多啲，去深入佢嗰個文化。係，咁好啦。我又掉翻轉，因為同啲你玩錶嘅時候，我知道咧各行各業或者每個 brand 咧，跟住然之後會而家係面對緊咩問題咧，咁啊把握個經濟會好啲嘅。真呢個咧就係大勢所趨嘅。而家好多人咧，即係你可以話癲都得，因為我同嗰啲真係做咗20-30年嗰啲我哋啲老前輩咧玩錶，佢都喺度傾偈。買錶咧真係唔好買啲所謂嘅平價錶，平價錶咧就係譬如嗰啲好似啲幾萬蚊啊，2-3萬啊嗰啲咧係其實 job 係真係好厲害。所以你話嗰個 report 咧，其實兩個 brand 我都覺得佢 job 都好厲害嘅。其實講第一就 long 錢，唔使講噶啦。其實佢話俾你聽冇咁嘅事都唔可能啦，因為我睇得到嘅。但係佢又好癲嘅喎，真係俾好多廣告費啊，或者代言人啊，又或者開咗鋪貼啦，都開得好，開得順取，全部靚位嚟嘅喎。係咯。咁啊，第二個件事咧，有啲 brand 咧就係
譬如一啲叫做中價位嗰啲啦，又係好難買嘅。而家好極端啊，成個 market。咁啊，但係有錢嘅人咧，真係仲好有錢。咩有錢啊？係買 PP。咁買 PP 咧就唔使驚啦，買㗎啦咁樣嚇。你見嗰啲乜嘢 Aqualus 啊、Nautilus 嗰啲二手價，而家呢一年係2026年升緊嘅，其實。佢哋都係升緊㗎，係買得嘅。咁我呢度諗嚟諗去，就算撈都冇升得咁勁，即係你知唔知我同佢傾偈講咩？嚇，佢撈都唔係，佢企得好硬嘅。係撈係因為好老實佢因為嗰個新標價錢浪起咗。反而其他標就慢慢 drop 啊，記得嗰啲平價標。嗱，你可以留意到啲平價標開始慢慢 drop 啲嘅，越平價咧越 drop 得比較大啲。咁 by the way 咧，當然啦，佢就同我講有咩句説話，佢話佢一句説話嚇，阿哥唔使諗咁多㗎，只要 PP 越貴嗰隻你越買啱㗎啦。咁啊點解啊？越貴嗰隻咧就越值錢，越有機會保值。咁我問佢啊，1000零萬嗰啲啦，你唔好理，眯埋眼買咗佢啦。我講到好似咧買菜咁啊，買佢1000蚊得㗎啦。喂，好似阿老闆啊，咁係咪啲即係你嗰啲係1000零蚊咧？啲港紙係咪真係？一零啊，係咪啊？1000零萬，我覺得就好輕鬆㗎。跟住話咧，哎呀唔使諗㗎啦，呢啲咧嗰啲平價標你都冇買，咁啊就算 PP 嘅平價標你都唔好買啦，係嘛？唔專買啲貴啲嘅啦，咁我跟住之後轉有一個意外，如果打電話俾你，如果能夠有機會去過瑞士攞隻三文嘅，你撲都撲到佢，唔好理咁多。哇，老細1000幾，喂，但係又得意喎。講起標嘅話咧，同一樣嘢咧，樓市啊掉翻轉喎。而家香港咧係咧中價反而係升緊嘅喎，貴價反而就係都買得幾吃力喎。即係咁講啊，即係嗱，同一樣嘢又係啦，即係你預翻嗱，我樓冇幾萬啦，但係200-300萬、300-400萬，你見就算而家咩啊？西沙度 CMRC 係掃晒嘅喎。其實咧，即係咁講啊，呢幾百咧，係咯，佢觸發嗰個咩啊嘛，嗰個印花稅啊。你唔觸發個印花稅嗰度咧，而家係落雨嘅，當係咩咧？我哋自己啊，你知香港人㗎啦，有瓦遮頭嘛。係。咁啊，阿爸阿媽又送一層樓仔女，嗱仔女唔買㗎啦。我話俾你聽啊，大部分都係講又靚嘅，就 suppose 咧就係佢哋應該就話：阿媽，你今日諗住咧幾時買一層樓俾我？我就算我哋有啲同事仔咧，佢好樣，咁啊冇阿爸都俾2000萬人哋買下嘢咁樣。佢話嚇，咁你哋啊，主要所以佢哋做嘢咧，其實老實講啊，做又得，唔做又得，財務自由喎。係啊，咁我真係成功係靠咩咧？靠父幹㗎嘛，係咯。即係嗰個我就諗緊成個，即係我後生仔呢一層咧，就實在係老實講啊。佢哋企喺邊度咧？真係其實躺平嘅態度，係啊，大部分啦，唔係好全部。咁冇咗嗰種原動力啊，係如果你話真係靠自己咧，追就追唔到噶啦。最近都有啲好講啊嘛，有個叫繼承經濟啊嘛，就即係講緊咧阿爸阿媽留嗰啲咩嘢俾你，跟住就下一代咯。咁其實有一個係好大機會，因為日本而家都係行緊咁樣噶嘛，個個都係少子化生一個仔，跟住之後咧，咁阿爺阿嫲兩邊跟住兩屆，跟住又變咗阿爸阿媽，跟住再嚟一屆，即係4個加2個再加1個喎，即係6個人嚟供養1個小朋友喎。咁你諗下大把貨。咁啊，呢個都要反映下即係現實啲經濟嘅。講緊咩啫咧？即係成日，因為我又有啲朋友仔啦，佢都會問我噶嘛。喂，嗰度邊嗰個樓盤啊，值唔值得投資啊？跟住咧就話買翻嚟啦，咁啊投資啊收下租啊咩咁。跟住之後我又同我講，喂，嗰啲唔係喎，而家好抵買喎，平到即係阿媽都唔得。咁我買啦，買得過喎。跟住話有啲係自己話想買啊，跟住問我咧，最後結論係點啦？咁我又有一個問題，我最近咧我同咩咧？我同一啲娛樂圈嘅人或者音樂人啦嚇，佢哋啲同步嘅都係咁同佢傾偈。咁佢知唔知話俾我聽咩啊？我而家住珠海，我住中山，我住大灣區。咁我問佢：咁你點啊？咁佢來回地獄又折返人間，咁佢就好嗱，呢個你唔可以咁講嘅，地獄邊度先，人間邊度先係啦，因為實在香港太貴啊嘛，咁生活水平樣樣都貴啊嘛，咁我哋喺大陸咧就話睇，喂幾千蚊幾千尺，咁我唔住嗰度，係啦，我嗰邊係做皇帝又平，仲有就要揾大灣區嘅錢。OK， 仲揾得到佢搞演唱會喺嗰邊，又可以肯俾錢。香港咧就真係其實好凄涼啊！就算我話俾你最近啊，啟德啊，成日搞個音樂會嘅，都應該有機會蝕㗎。大部分都係大陸人嚟香港睇完之後又折返人間。咁跟住佢哋嗰班即係講嚟講去都係講緊娛樂嗰班，就係其實Anthony 嗰個
大陸人多啲。唔係，我估係少數嗰個 niche 嘅人，即係有少數好精英嘅香港人可以揾到大灣區嘅錢咯。就係我估係娛樂圈。嗱，呢個咧就係娛樂圈啦，娛樂圈呢個世界就係咁啦。咁我現實生活就睇到，其實一大班咧就已經滲咗落去噶啦，滲咗去大陸啦。好啦，香港啦，香港之後，我喺度諗緊北大都會都係近大灣區，啱啊，同意啊。係咪？咁你北大都會你買幾千尺啫？你可以買得幾千尺？根本咧就冇諗過咧呢件嘢咧就係諗緊投資完之後咁大嘅 project，然後咧令到你點樣回本咧？我諗嚟諗去條數計唔掂，跟住唯一嘅辦法就係咩咧？發債，發債嚟回本，係咪？借錢投資未來，投資未來係嘛？係啊，咁啊冇辦法，發債都係收入嚟噶嘛，揾錢噶嘛，係咯，係咪先揾啲錢噶嘛？好啦，今日當收入啦，跟住之後我想增加收入喎，借少少嚟嘅。所以我哋要狂借下未來嘅趨勢。其實有借咧就唔還係最好啲想。係好啦，跟住我哋講。好啦，嗰個即係其實唔係我一個去聽到啦，係大部分而家遷移咗去，真係喺大灣區嗰度咧住咧係真係平好多，幾千蚊。不過我估有好多香港人即係長住嘅未必知咧，其實咧有樣嘢係國家有條法例係叫做全球稅嘅喎，即係咧 regardless 個國籍，就算一個美國嘅人喺中國境內住滿常住180日，或者係一個叫做常住居民，即係講緊有層樓嘅人咧，係要全球稅嘅喎，係咯。咩叫全球稅咧？就講緊譬如香港你做下 freelance，未入籍都當係啊。咩啊？我美國國籍都要中國稅。唔係我意思話，唔係入咗中國籍都係啊。美國人都係啊，係都要係嘛？要，係啦。咁就不過而家好似冇乜人執行。嗱，呢個世界咧就講咗當做咗，冇做當講咗。唔係㗎。而家嗱有啲內地人士咧，譬如喺新加坡開咗個股票證券行嘅 account。咁要交全球稅啊嘛！你喺新加坡嘅 account 炒完錢嘅話，唔該上繳。要交稅又追翻稅啦！而家開始。嗱，呢個咧我又睇翻一啲新聞報導嘅啫，唔係我講啊。係，我都睇新聞嘅。咁嗱，新聞報導嘅咧就係我哋國家好特色噶嘛。最近咧就話嗰個劫案啊，或者啲兇殺案啊，或者啲治安咧就好咗喎。係。嗰個咧就即係出現咗咧話歷史新低喎。係咪？咁但係問題貪污歷史新高，呢個數據有增長喎，有增長啊！點解會出現呢啲問題咧？好奇怪喎！咁點解大家都喺度諗緊，再唔揾錢咧，我諗都係餓死嘅會嘛？都難啦，而家真係難啦，實體經濟好難。咁啊經濟咧諗緊點啊？有時咧經濟你行與唔行咧，就係睇緊成件事咧，我哋究竟有冇原動力推市啊？但係你呢好簡單啫嘛 ，sales 你唔俾 commission 佢，你試下佢有冇心機行？你主導咪得咯，你主導5年，又嚟個主導5年，有12、55、20、5、30、15、20、25、30。夜王，我哋講緊夜王，講緊夜王呢個就係有時我哋猜下妹係咪？猜下妹啫，我哋講。咁啊，好啦，跟住我哋想講就係即係大細咧，就好多人咧就滲晒喺我哋，就算香港人都過咗去住啦。或者你點樣去即係追嗰啲咩稅唔稅嘅問題咧？咁啊，都係慳錢㗎嘛。唔係，因為一個由上而下，一個由下而上嘅一個經濟體系咧，就變相嚟講，就我估會影響到好多嘢嘅。即係譬如一個巴士公司，即係主導嘅就係想大家人快啲，又可以平啲搭巴士。定係掉翻轉咧要賺錢咧，都唔同嘅喎。如果要賺錢嘅話咧，我阿爸都喺度講㗎。哇，原來中環去山頂嗰架巴士線咧，日日都坐每3分鐘一班，跟住然之後咧，咁啊好多錢嘅喎，20蚊一程。跟住然之後咧，咁係巴士公司應該要開好多班次嘅喎。咁如果要每多啲人搭巴士又唔同喎，可能呢個新巴要整一啲過海嘅巴士。冇嘅，香港大家有得，我就只能夠睇到而家咧好多咧，即係南下嘅車，因為我見到好多南下嘅車。其實揾緊香港人嘅錢，因為佢做埋呢個 China Uber 咁你就好多啊嘛嚟緊。咁佢而家中港車就多咗啦，咁啊滲晒落嚟啦。佢話要滲就滲咯。咁啊，但係我哋咧香港人咧就話要成日話要北上揾錢啦。咁啊，呢個都係難度高落嚟，所以咪滲落嚟咪容易揾錢。佢哋要揾錢啲啊！一定，因為所以留咧，base 晒人工平啊嘛。係咯。咁我哋香港咧就係揾錢咧，就係其實呢個問題啦，就係如果你再諗下，如果假設真係大陸咁鬼平嘅成本啦，住嘅成本啊，咁啊住嘅成本之後咧，個個真係湧咗上去，咁啊香港其實買樓嘅人有原動力幾多咧？其實最後呢一陣我當係啊，由阿爸阿媽攞嚿錢出嚟啦，買埋佢積蓄啦，俾阿仔女啦咁樣。呢個仔女講真句，買完翻嚟做咩？問我，佢問你之後買完之後，即係攞住嚿錢嘅一係就，即係佢當係啦。好啦，如果嚿錢今日買1000萬。
跟住過多10年之後剩翻600、400、200，咁其實咧不如攞去做第二啲樓或者投資啦，係咪？咁如果你諗下，如果咁嘅情況之下，樓價香港點樣可以有理想化去發展咧？我都唔知啊，諗唔到。貶值咯。係啦，呢個諗唔到。好啦，就貶值咯。貶值之後咧，我就問第二隻啦。咁你揸住港元之後，你諗住做咩啊？好多人問我投資咩啊？做咩要揸住港元咧？應該係咁諗。或者係話你想咩啦？想買外幣啦？多啲外幣係嘛？做咩要淨係揸港元嘅？我上一集咧曾經講過嘅，我就有啲朋友就同我傾偈嘅時候，我就俾咗意見，我都係唔好揸港元啦，揸多啲外幣嘅，呢個真嘅。咁講完之後咧，佢話啊，隔咗年幾啦，咁樣就哇，佢就同我講。無端端睇翻佢 check 翻條數，真係升值咗好多喎。咁又升翻轉，咁升值好多，因為未貶值啫。好啦，現實啦嘛，呢個係。呢個現實啦。咁啊升值咗之後好多，我咪同佢講咯。係啊，升值咗好多，係時候㗎啦。咁跟住之後，你咪中意點就點話，收息又高啲。港元收息係低嘅。係，就算如果美元係啊，美元都過佢嘅。係啊。咁好啦，跟住之後跟住我就會講話美元唔做啦，咁就揸咩？咁投資乜嘢？買咩啊？咁我啲買股票。股票而家都好難玩啦，而家係咪？係啊，無啦啦第3次世界大戰都贏翻啦。likely 好似初贏咗啦。咁啊，你睇到成個中東啦，變化好大啦。咁變化咁大之後咧，咁我就諗緊啦。喂，咁其實呢個戰爭嘅其實我爆發嘅。喺今年裏邊咧，就2件事咧，我都係睇嘅預示嘅啫。咁啊，當然啦，成個一個叫做我哋叫做 AI 股又好，或者喺個金融世界有一個破滅嘅跡象。我覺得而家我睇落去會啦，因為初初咧你問我 AI 嘅時候，我覺得咧啲人仲係啲公司仲係 keep 住投資，跟住之後咧啲 Nvidia 繼續有啲芯片有人賣出去，跟住之後成件事，我覺得係暫時睇唔到有爆嘅空間。但係而家我就係睇得出場仗咧，有機會影響喎。其實 AI 咧已經去到一個階段啦，根本咧就係你都要一段時間去 learn 嘅。其實我而家問嗰啲問題咧，好多時都係上邊已經擺咗喺度嘅嘢噶嘛，但係佢要自己去學習自我學習啊嘛。咁你俾時間佢㗎，嗰啲人。但係而家掉翻轉㗎啦，佢個 scale 應該越嚟越快㗎啦。我相信今年應該好多地方都話係會叻過人㗎啦，已經。快係因為太多人腦走入去。同埋你見翻佢而家可以自己 gen 一啲啊，即係以前係要人餵啲數據俾佢啊，而家佢自己餵數據俾自己咯。佢識得餵就係啦，自己餵數據俾自己就會 exponential 咁樣快嘅。咁去到投資嘅時候咧，我哋要諗下做啲咩投資嘅喎。咁啊投資嗰個步伐咧，又要走下咩市場咯喎。嗱，你諗下沙地阿拉伯呢件事咧，搞到好大件事㗎嘛。佢哋冇晒 cash flow 而家。不過諗嚟諗去，佢研究咗好耐㗎啦。美國研究咗好耐點樣去打呢場伊朗戰㗎嘛。伊朗戰打落去之後咧，佢預計幾耐打啊嘛。頭就話4個禮拜，轉個頭又話幾個月。跟住我話俾佢聽，其實我科斯啊，我話俾你聽，用年計啦呢場仗。即係好似用年計。烏克蘭。冇錯，用年計。咁佢哋已經用咗 AI 幫佢推敲㗎啦，其實用晒㗎啦。我估 AI 今次最大問題係在於咩咧？估錯咗啊！以為斬手咗之後係會停得到啊！即係用咗委內瑞拉嗰個 model 啊嚟行落去啊！係啱啦，但係個 point 就喺邊度咧？就係因為有宗教信念，因為其實呢個係有少少唔同嘅。係佢哋呢班咧就係牽涉到有穆斯林啦，仲有伊斯蘭教啊。你諗下嗰個宗教信念，佢可以去到最後狂過喎，同你死過嘅喎。有人民同你死過，係。咁所以我咪話呢件事再搞埋咩咧？牽發到呢個油啊嘛。咁呢個油先複雜啊嘛。我講起油，我覺得好得意喎。而家全世界都等美國佬搞掂啊嘛。跟住咁其實美國佬係咪真係佢諗住操控到世界原油2/3啊嘛？喂，其實而家嗰條海峽封閉咗，已經 literally 而家美國操控咗咯喎。唔係操控咗啫，但係燃油價格提高咗、升高咗咧，其實係美國係唔想嘅。咁啊有啲難啦。咁其實你操控完之後又要平，係啦。咁問題已經遇到個困難，做唔到嘅。有啲地方就咩咧？出現咗嗱，佢有一個問題就突然間就話，我可以釋放翻或者局部開放呢個俄羅斯出口嘛。係。咁我想問你啦，最後你又話要制裁俄羅斯，制裁轉個頭你又放生咗佢。咁我話俄羅斯，我問你，我賣俾你又得，唔賣俾你又得。咁我點解要同你傾啫？我心諗你啲開放咗得啦，我賣俾我啲自己有。係咪？咁咪到時咪又做你個咯。咁咪又係一個未失衡狀態。咁搞咩咧？除非真係要委內瑞拉嗰度真係要加速啦，佢真係出到口都有。
跟住咁咪變咗美國成為一個 net export 最大嘅國家，跟住可以冚到沙特阿拉伯嗰類20%嘅產油量嘅數。係啦，咁啊呢個咧係好多時咧，咁佢到時佢要升就得，佢要跌都得，預計唔到嘅。佢心急咗咯，如果你問我。咁我覺得油咧就係必需品嚟嘅，點都好啦。而家呢個情況之下就已經影響晒全球啦，出現咗咩咧？通脹。一定係呢啲油咧癲咗啦！嗱，咁啊講緊車又話要加價啦，就因為油加價啊嘛。係。咁車嘅加價又加價，跟住咧加價咯。錶就係咪都加價噶啦？係咪我都話收到個 message 俾我聽，攞咗隻錶唔夠一個禮拜，我收到消息啦，瑞士又話要加到8%。哇！你老闆，啲經濟都唔好啦，跟住買啲錶天咁價噶啦，我就覺得天咁價。冇啊！大家而家就開始係啊嘛，攞住咁多瑞士法郎，跟住都冇息收，咁我不如攞住買咗啲瑞士錶啦。嚟緊我覺得下一集咧，我都分享啲錶嘅。今日咧就應該先講少少經濟。有啲朋友仔咧可能未必啱聽嘅，咁但係咧喺個錶嘅角度嚟講咧，就當然好多個朋友我啲 collector 或者啲 fans 咧，就係中意聽下你講下啲錶嘅分享。咁呢個話晒都係叫做開場啦，我哋第一次講下先個由商業角度或者經濟角度去睇呢個大環境嘅錶嘅世界啫。咁呢一集咧，首先我哋多謝大家啦，收看啦，希望大家繼續啦，即係頂住我哋啦。咁係自己有嘅咧，我哋會啱傾嘅咧。嗱，老實講啊，自己有啱傾嘅，咁佢就自然就會 like 下我哋嘅。咁like 下我哋啦，咁當然啦，分唔分享咧就視乎分額，係講嘅嘢有冇道理，又或者講唔講中大家啦，冇錯。咁我哋當然啦，睇錶嘅人咧，好中意玩錶嘅人咧就話，話鬼知咁多啦，講錶就講錶啦咁講。但係講經濟嘅人咧就話，喂，唔係喎，聽下啲而家現實生活嘅。嗱，其實好多古仔。因為喺現實咧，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咧，我都多少少一啲喺而家做生意一啲分享嘅。不過 anyway， 我哋醫生係啊，咁不如我哋下一集我又講下呢個真係攞隻錶出嚟玩下喎，可以啊，講古仔咯，好嘛？係啦，下集分享下隻靚錶啊，有咩新錶買啊？好啊，係啦，好 OK，好，拜拜。